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 AF 塔羅解讀。AF 咧個名即係 Ahura Film 咁解，咁我縮短咗，等大家好記啲。咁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做個大眾占卜，就係問大家最中意嘅問題，佢仲愛唔愛我咧？咁咧下邊咧就有士多啤梨蘋果橙啦，麻煩你就揀一揀。咁咧呢個 channel 咧就真係得廣東話啫，暫時咁，因為咧本人咧嘅普通話係超級難嘅，咁咧你都唔想受罪，即係我唔想有咁多人受罪，咁所以咧麻煩你哋咧就睇字幕，或者咧去我嗰個內容欄嗰度啦，咁啊自己可以碌下佢，及下佢啦，係有繁體中文嘅，真係唔好意思，我都係唔識簡體，係對唔住。好啦，大家搞好未啊？咁我開始噶啦喎，咁咧開始之前我要同大家講一聲咧，咁我講嘢係比較直嘅，我就唔會轉彎抹角，亦都唔會修飾幾個詞，就係啊，係嗰句就嗰句噶啦，因為個牌係咁樣啫嘛，咁就直接講。咁如果咧大家頂唔順嘅嘢，唔緊要啊，有紙巾，拎定啲紙巾 ，OK 冇問題。我哋嚟啦，第一組就係抽到士多啤梨嘅朋友，咁咧3張牌抽到係戀人逆位、吊人逆位同埋錢幣侍從逆位。咁咧第一張牌咧係問佢哋心裏邊其實點諗你咧？咁戀人逆位咧即係話咧，其實咧佢哋已經做咗選擇啦。咁咧嗰個就唔係你。戀人逆位咧就唔係話去仲諗緊啦，咁而係佢已經揀咗啦。佢可能係揀咗自己，揀咗另一條友，或者係揀咗去縮頭烏龜嘅逃避。咁咧你就咧留咗喺屋企就仲等緊去回心轉意。但係咧佢嘅劇本裏邊咧，你已經唔係主角啦。咁第二張牌就係話咧，佢同你嘅未來啦，吊人逆位，咁你係唯一一個咧，仲喺度等緊嘅人。咁吊人逆位咧，係想話你知咧，你唔係為我犧牲，而係唔肯落地啊。其實你可能知噶啦，已經，所以你將呢個等待就包裝成情深啊，心情。咁就，但係實際上咧，你係怕面對現實。佢已經走咗噶啦，咁而你咧仲喺度吊住咯。咁咧第三張牌就係你需要知嘅真相啊，係錢幣侍從嘅逆位。你嘅付出佢從來都冇珍惜過。咁呢張牌嘅逆位係一個永遠都唔會畢業嘅學徒，而喺你呢段關係裏邊咧，你成日都付出，同埋不停去諗去學點樣令佢開心，但係咧，佢從來咧都冇打算俾呢一個結果或者多謝你。你嘅愛咧係佢嘅實習機會，你係值得一個正式嘅 offer， 而唔係永遠都係做實習。好啦，而家嚟到第二組蘋果啊，揀蘋果嘅人咧，嗰3張牌就係惡魔逆位、錢幣5逆位、寶劍7嘅逆位。咁第一張牌咧就係講佢心入邊係點諗你。惡魔逆位咧，即係話佢開始醒啦，但係你仲未喎。呢張牌嘅逆位係想話你知，佢已經咧開始脫離呢個關係嘅毒性啊！佢喺度咧戒緊你，但係咧你仲挨住佢，咁啊你覺得佢會翻轉頭嘅，但係其實佢唔會。佢而家喺度諗緊點樣解鎖嗰條鎖鏈啊！嗰張牌入邊嗰條鎖鏈，佢諗緊點樣解鎖啦已經。而你仲喺度問條鏈仲喺咪度啊？咁嚟到第二張牌，佢同你嘅未來又點啊？錢幣5逆位，你哋嘅故事咧唔係重修舊好，而係終於走得出嗰個寒冬。呢張牌嘅逆位係講緊2條友喺雪地裏邊咧，你以為佢哋攬住一齊取暖，但實際上咧佢哋係各自揾到唔同嘅門口離開。你哋嘅未來唔係一齊，而係各自各終於唔使捱凍啦。咁第3張牌係講咧，你需要知嘅真相，寶劍7正位，佢有嘢瞞住你，你都感覺到喎。即係寶劍7咧係偷襲啦，喺背後做埋啲唔知咩嘢啦。佢心裏邊咧係有啲嘢係冇同你講嘅，有隱瞞，可能係關於第2個人啦，可能佢已經決定要走人啦。咁可能佢一早知道你唔係佢想要嘅，咁就咁你嘅直覺係啱嘅，咁但係你一直都唔肯相信自己。好啦，我哋嚟到第3組揀
揀橙嘅朋友啦。咁咧嗰3張牌就係聖杯5正位、死亡正位同埋錢幣1逆位嘅。咁第一張牌講佢心入邊係點樣諗你啦。咁聖杯5正位佢望住嗰3隻倒瀉咗個杯，唔係咧望住嗰2隻企喺度喺後邊嗰2隻杯，即係佢想話俾你聽咧，呢張牌佢 focus 唔係喺你身上，佢仲喺度咧唔開心緊一啲失去咗嘅嘢，可能係前度啦，可能係自由啦，可能係自己啲垃圾啦。咁咧你係去後邊嗰2隻杯仲企喺度，仲要有水添裏邊，但係佢就係望住嗰3隻已經倒瀉咗嘅杯。咁咧你永遠咧係唔夠一個死人爭嘅。第3張牌咧就係講你同佢嘅未來，咁係死亡正位嘅，就唔好意思，呢段關係咧已經瓜咗。咁死亡正位唔係可能瓜，係已經瓜咗。咁咧佢係代表一個 cycle 嘅終結啦。咁你仲喺度做緊 CPR， 但係呢個 patient 咧已經斷咗氣好耐啦。咁你嘅選擇咧唔係點樣令佢翻生，而係你要用幾多時間去接受佢已經瓜咗。呢第3張牌咧係你需要知嘅真相，係錢幣1逆位。呢張牌咧係話咧你已經投入咗咁多，但係呢個投資咧永遠都唔會有回報。呢張牌逆位係講緊咧一個跌咗落地嘅金幣，你喺呢段關係裏邊咧投入嘅時間、眼淚、心機咧全部都係倒咗落海。但係咧你繼續留低，唔係因為咧你覺得仲有希望，係因為你唔想承認你自己蝕咗。但係呢個金幣已經跌咗啦，你究竟要彎低身去執佢啊，定係要繼續望住空嘅手咧？咁我就可能要放手咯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咁如果你話喂唔係唔準喎，我揀咗士多啤梨、蘋果、橙都係唔啱喎，唔符合喎，咁唔緊要嘅，因為係大眾占卜啊嘛，冇可能得3個情況噶嘛。咁咧如果你想要屬於你自己嘅占卜，你可以去我個網站叫 ohoraflametarot.com， 詳細咧我就會喺個內容欄度寫。咁個網站咧主要係英文嘅，我之前有其他有中文啊，其他語言嘅，但係因為我用咗好多錢去搞，都搞唔掂，所以就剩翻英文，唔好意思，咁就自己麻煩去翻譯下啦。咁咧佢有 AI， 又唔係 AI 嘅，咁你就可以去慢慢試下玩下啦，係完全免費噶。咁我就俾大家試用下。咁咧你喺 AI 嗰度咧問問題咧，你就越仔細越好。你可以試下用中文啊，其實我試過用廣東話打廣東話，佢會出廣東話嘅。咁啊，大家嚟試下玩下啦吓。咁就希望大家就開心啲啦，同埋都想幫下大家即係可以睇清楚咩情況啦。因為我自己本身咧係未接觸塔羅之前咧，都情商一堆，都唔知點解語言不熟啊，成日都。但係咧接觸咗塔羅之後咧，其實都反映咗有啲嘢我知嘅，但係我又死唔忿氣嗰啲啦。咁我哋就遲啲再講。咁啊就多謝大家支持啦。咁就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